嗨，大家好！今日咧，我喺 Vancouver 同阿 Richard 一齊喎。Hi Richard， 你好 Hello， 好開心見到你啊！ welcome to 多謝你， Vancouver 多謝你。係咯，好開心見到佢。上次咧，Richard 咧，LA 咧就揾我一齊食飯。今次我都多謝你又請我食飯，我真係唔好意思喎。食個 lunch 啊係咯，又多謝特登嚟咧喺度嚟見我。咁佢帶埋咧佢啲新鮮滾熱辣出嘅 CD， 咁咧就好正嘅，好多音樂。咁啊，阿 Richard 咧就喺香港配好多出名嘅電影啦。咁啊，不如你自己講下啦，有啲咩最中意你嘅配樂音樂電影？嗱，呢隻係 double CD。OK。其實呢隻咧係舊年年尾或者今年年頭咧，香港已經有得賣，而家都有得賣嘅。哦，喺邊度買啊？香港，如果我想買。好多度都有㗎，不過我多數個主要發行咧就喺威威店 ，Win Shop 喺旺角㗎，西洋菜街，係好易揾嘅啫。咁嗱呢度係 double CD， 呢隻係 soundtrack， 係我話呢度有先翻過，即係有11隻我最喜歡嘅電影。講嚟聽下。冇咩，即係富貴逼人啊，李洛夫奇案、白髮魔女傳啊。富貴逼人講咗啦，東方不敗啊嗰啲咯，係啦。呢隻咧就係6隻歌嘅啫，咁我都有呢歌全部我作嘅，咁呢啲咧有 vocal 嘅，有唱歌嘅，咁全部都係廣東話，唔係啊，全部都係國語，一隻英文歌。OK， 咁呢隻就係 bonus 嘅，唔使錢嘅，你買呢隻就送呢隻。咁好啊！我知一 pack 2隻嘅。係啦。多謝你，係啊，好靚啊，好靚啊！咁啊，係電影配樂精選 soundtrack， 咁啊好啱嗰啲 Hi-Fi 發燒友係咪啊？佢哋好中意呢啲嘅喎，係嘛？係咯，音響，因為佢呢啲音樂啊配樂好靚噶嘛，嗰啲音樂。咁咧就話大家咧就去揾下阿 Richard 啊袁卓鵬嘅 soundtrack， 咁我知道你咧亦都會翻香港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12月翻香港1個月，咁就其實我2隻 CD 出緊，亦都唔同呢啲㗎。第一隻就係好 progressive rock 嘅，同我一班舊時班夾 band China 啊、Peanut 啊，佢哋做嘅，已經出咗㗎啦。咁會做啲 promotion。第二隻咧，或者出年先出，就係我自己個人，有人唱歌㗎今次。我同3個馬來西亞女仔合作做咗一隻唱片，全部我以前編過嘅歌。喺邊度製作啊？咁製作喺嗱溫哥華，佢哋有2個飛嚟，有一個咧就係喺馬來西亞唱嘅。咁啲 musician 嗰啲嘢咧，全部溫哥華錄。咁係咯，呢就係出年嘅事啦。OK， 咁你10月翻就去 promo？ 唔係。promo 嗰隻同嗰隻 rock 嘅碟。10月翻去就 promo rock 嗰隻碟。咁唔係呢隻唔係 promo 嘅。呢隻已經做咗啦，呢隻已經出咗差唔多年㗎啦，出咗年。OK。咁但係如果買咗都可以揾你簽名嘅咧。係喎，你要幫我簽翻個名喎就，爭啲唔記得咗添。我有，哎呀，佢即係要 special 啲㗎嘛。咁如果大家買咗咧，都可以揾阿 Richard 咧，香港簽翻個名先至值錢㗎嘛。係咪？即係珍藏啊咁。你買已經好多謝你啦。personalize 㗎嘛。因為而家咧老實講 ，CD market 係好差嘅，而且冇人買 CD 嘅而家。但係我又唔係好中意 Spotify 啊、Apple Music 啊，即係網上嗰啲㗎。咁我中意係實體，直情有一個 physical 嘢揸住嘅，即係黑膠碟都得，同埋一係 CD 咯。而家好興出翻黑膠碟喎。係啊，我哋呢隻 rock 碟會出嘅。因為好多收藏嘅人而家中意用翻黑膠碟啊嘛，佢哋話啲聲啊嗰啲係咯，咁變咗係啊，要跟翻嗰個風氣係咪？所以我咧希望咧你咧嚟多啲溫哥華。我一定會，因為好中意啊！我又好中意溫哥華。今日咧，大家睇下出邊係咪有太陽添？November 有太陽。係啊，好開心啊！因為我嚟嗰日其實都好天㗎。咁咧就我啲朋友咧喺 LA 打嚟，佢問你有冇 OK 啊？咁我 OK。不過我哋 LA 又落雨又凍喎，仲有乜曬喎？咁我話恭喜你，我呢度有太陽，所以咧就更加好。咁啊，我其實溫哥華好中意啊！嗱，即係。啲
啲嘢梗係好食啦，食到我咧，我要 work out 添。咁啊就天氣好啦，今日嚇，咁咧仲有即係我覺得好，我嚟到有個感覺好 peaceful 啊，即係好寧靜啊，同埋又冇咁雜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係啊，比較安全啲咯。譬如你一個女仔行出街咧，係絕對安全。係啊，即係我去攞車啊，我啲朋友都話你唔使陪我㗎啦咁樣喎。我話嚇唔得㗎唔得㗎，我慣咗一定要陪你㗎咁樣。即係我哋 LA 即係比較穩陣啲啦，咁大家一齊行。但係呢度咧好安全啊，咁啊又啲人又好 nice 啦，咁我所以覺得咧可以。遲啲再翻多啲嚟，係啊，因為咧要有朋友咧先至有 motivation 㗎呢啲嘅。朋友啦，Fairchild TV 一紮。係啊，今次識咗好多新朋友啊，咁啊更加即係有多啲 motivation 啊嘛，咁又可以再嚟，又揾阿 Richard 周圍玩。我知道好多地方可以玩㗎，不過咧就要好多地方要揸車咯。係啊，但係我啲時間今次比較急啲。咁啦，變咗同埋啱啱啊星期四嚟緊咧，就係我哋美國嘅 Thanksgiving，咁我要翻去陪我啲屋企人食飯，咁所以咧就唔留得太耐。咁希望不過阿 Richard 成日叫我暑假嚟㗎啦，暑假最正啦。其實溫哥華最好就係5月至到10月尾咯。5月10月。即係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都有6個月㗎，係好嘅。咁啊4月都 OK 嘅，但係你11月至到2月咧就真係。其實我中意凍㗎。哦，係啊，咁你咪啱咗住溫哥華？唔係啊，但我唔中意成日落雨㗎嘛。濕隻。我唔中意日短啊，因為呢度冬天咧就4點半天黑。哦。咁啊，朝頭早要8點先開始天光，即係話。你哋冇夏令時間？有。我同我哋一樣咯。係啦，咁我今次嚟到咧就好開心啦，又可以同你一齊去玩，咁啊好多謝你陪我食飯啦，又俾隻 CD 我啊，咁啊祝你咧今次翻香港啦，一切順利嚇。咁我已經 safe trip back to LA。Thank you，因為我知你就嚟有過嚟 LA 㗎咯噃，係咪啊？係，我出年同李克勤做3場 show。Oh yeah， 過嚟 LA。係啊。Sacramento 同埋有一場喺加拿大 Niagara Falls 嘅。哦，OK，好啊，好啊。其實我都唔知啊 ，run down 我都未有，歌都未有，我都唔知發生咩事。期望，咁我希望咧，我帶埋啲朋友過嚟探你，係唔知係咪睇克勤咧？不過我想揾阿 Richard 啫，係啦，可以聽下佢彈琴啊。克勤而家 OK 㗎，佢進步咗好多，我覺得佢真係唱歌好好。哦 ，OK，咁啊，所以嚟捧你哋場啦，係嘛？好啊，咁啊，你就通知我啦，到時咁啊嚟到 LA 又我哋一齊又食飯啊，一齊去玩啊，咁樣好唔好？咁你 take care 咯喎，希望我就快啲翻嚟，你又嚟探我，OK？OK，Thank you，拜拜。